老闆們打造 IP 嘅最正確嘅方法呢，其實就係得3部曲嘅啫。呢一個就係定位問題啦。你嘅定位唔係一定要追隨咗流量嘅，好似喺視頻上面你見到一啲流量打得好好嘅品牌，亦都冇關係嘅，咁你就唔好追隨啦。亦都要好清晰你哋自己嘅商業目標。你嘅商業目標就係貼 B 市場嘅。吸引到一啲叫做企業家嘅老闆啦，講一啲相關佢哋好有興趣知道嘅問題啦。如果你個市場係 B2C， 你嘅客戶群組一定係群眾噶啦。咁就咁嘅情況之下，你就要令到群眾引起佢哋嘅共鳴。跟住你嘅內容呢，其實就係要比較精準。例如你要有自己嘅創作啦，亦都可以好貼近客戶嘅痛點嘅內容去做創作嘅。雖然呢啲內容咧一開始可能嘅流量唔高，點讚亦都唔多，但係咧佢哋可以幫你直接實現咗變現嘅價值，所以你就可以將你哋自己嘅流量係變現啦。